即係我哋假設啦，其實你直接啱啱穿 stop 去食20點都 OK 嘅，因為你知道佢單 train 落去 OTE 係啦。不過依家佢走咗就唔好咁樣追。stop 穿食20點，即係起碼我哋一瞬間知佢會溫20點。我哋開盤睇佢翻嚟個 FVG，收咗下10名。London low。啲 manipulation SMT 收，1M。OK，望一望有冇 IVG，我哋睇下佢翻上1分鐘。OK，打穿咗 SMT，係啦，算啦。想睇佢 break 翻去呢一個，但係個趨勢就係 London low。會 liquidity。細 SMT。364，算啦，慢咗。364嗰個 stop 兩張，係啦。stop buy 打穿入，走就算啦。係啦，睇佢翻去1分鐘 cancel， 繼續走。OK， 10M 改10M。stop buy 2。我望呢一個翻1分鐘嗰啲細 SMT。細 FVG 呢一啲位 liquidity。
冇打穿，爭一支。OK，將個 stop 推去340，40點。Order filled. 1500。IVG SMT 呢個 high 係啦，ready 去推 BE。OK， 依家選擇 BE， 20蚊 BE。你1500係 TP，我試下負2先。我呢個其中一個分，OK 應該會 BE 啦。Order filled. 嗱 BE，entry 好靚本身。好，繼續向下突破。4張我覺得太大 position，即係今日咁嘅波動係好易俾佢戳走。再細多下個撈。係啦，慢咗應該。係啦，1小時有個細嘅 gap，負2，呢度再揾多個 IVG 啦。OK，stop position 再放翻去326。我睇呢一個細嘅收一收。fail 1H。OTE。可以 ready 擺一張擺好慢咗。係啦，我想 OTE 度入嘅，報多2張。係啦，咁依家將嗰個 stop 放去下邊嘅 IVG 312。好，再放翻去302，打穿即加入。iceberg 就係啦，就完咗 cancel，佢又揾 IVG 負2啦，負2嘅 area。15秒，呢一度仲有一個 species。係啦，依家慢得滯。
一個 IVG 我都有興趣。穿咗下，係啦。依家再放兩張 stop 先，係跟住佢 reaction 都下。OK，而家放293 15秒嘅 IVG，收上去40點。Order filled. 好 entry，咁stop loss 就2100，即係直接爆一個考試，係啦 profit 1500。我哋睇下 profit 嗰個位係咪係啦 ，OK 啦 ，make sense。好，咁就等 TP。我會期待佢敷衍望一望。OTE 收多字，係啦，1500可以 TP 啦。咁BE at least 係到316呢啲位 BE 啦，失守呢一個位，呢度 POC。317。OK，係啦，推20蚊 BE。我想睇佢打穿呢個 POC 嘅，係啦，跑去1500嗰啲位。OK， 準備 TP。POC 守住咗。OK， 係啦，pass 咗 day one 啦。OK。係啦，依個 IVG 依個其實到時候你 scalp 150都成日用啊，依個技巧。OK。好，我翻去。你有冇錄呢個有冇錄？有，前面其實都有啲即係有啲 SMT 嘅，咁但係我有推 BE 啦，即係依一個 setup 其實好靚，即係我將佢擺翻1500，或者我收一收佢好啲。擺 POC stop 翻嚟都有，係我想睇到負2嘅。咁呢個係嗰個 standard 嘅細嘅版啦。係啦，我想睇。你呢個係 D1嘅2000啊？呢個唔係，呢個其中一個分嗰個打好大嘅，係啊。我明白。Day 2嗰個即係2K 嗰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打法咯，即係就留翻起，然後攞嚟做150。咁呢個另外一個分咁樣，就打大啲嘅呢個。係啦，我而家擺負2，落翻嚟我嗰個2K。OK， 係啦，負2個 TP， 係啦，好靚咯，負2。靚。我而家就有一個出金號同埋一個 Day1啦。一個出金號，一個 Day1。係。